紅燒排骨。咁我呢度排骨有700克，另外有啲香料啦、薑、葱同埋蒜頭嘅。我哋切一啲葱白。蒜頭、薑片、葱頭、我哋用少少生粉洗一洗啲排骨。咁英國嗰啲排骨咧有好大嘅臊味嘅，用啲生粉冷下佢咧，就會去除嗰啲臊味。咁你可以睇翻咧，我之前教洗排骨嘅片啦，或者用你自己嘅方法去洗乾淨。排骨洗乾淨之後，吸乾水，落少少油，我哋先煎一煎嗰啲排骨，煎到金黃反轉。咁煎到呢啲排骨兩面都金黃咧，我哋要將佢撥埋一邊，爆一爆呢啲香料，桂皮、八角、月桂葉、花椒、蒜頭、薑片、葱頭同埋葱把。爆到呢啲香料都香嘅時候咧，我哋落1湯匙嘅紹酒，1湯匙嘅生抽，1湯匙嘅老抽。咁鹽唔好落住，因為落咗鹽咧，佢係會冇咁腍嘅。2湯匙嘅冰糖。加熱水，浸過排骨面，冚蓋轉小火燜佢1個鐘。咁將呢啲香料夾返出嚟。開返大少少個火，收一收啲汁，同埋試一試個味。咁我加返少少嘅鹽，少少老抽。